仲有講到咧有一個地獄叫寒冰地獄。咩叫寒冰地獄咧？聽個名就知啦，好凍嘅地獄係咪？咁寒冰地獄即係當然係一個好凍嘅地獄啦。除此之外咧，就係因為佢冰咧係因為水嘅形成先會造成叫寒冰係啦。咁其實咧點解佢會有去到寒冰地獄咧？就係因為嗰人貪心。貪食色名利睡啦，貪心就係見到啲嘢咧，唔係自己又好想吸過嚟貪過嚟，呢度就係貪心，貪心就會去到寒冰地獄噶啦。咁上次講嘅《梁王寶懺》入邊講啦，其實有閻羅王啦，你記得有18地獄啦。咁18地獄入邊咧，都會有每一個獄入邊都會有個嗰個主管去管理啦，係啦，就係由於閻羅王曾經發過願啦，係啦，咁呢個咧呢個願咧其實講緊咧，而家呢個願咧就係講緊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咧就知道咧三惡道啦，即係餓鬼啦，唔係畜生啦，餓鬼地獄啦，真係好苦嘅，所以咧喺係極樂國土嗰度咧都唔希望唔會有到三惡道咯，即係唔會有眾生受苦。亦都係阿彌陀佛一個好慈悲嘅願，呢個係好早嘅願嚟嘅。